Part C 啊，extraction of metals from their ores。OK， 咁呢個咧就好緊要啦。extraction 提取，OK，ores 咧就解礦石。話從礦石中提取金屬，哇呢個都係緊要啦，因為入邊牽涉好多啲 chemical reactions 噶嘛，啲金屬金屬嘅反應噶嘛，咁所以咧就重點應該放喺呢個 Part C 呢一度嘅。好，咁呢度首先咧第一樣嘢要做一個對比嘅，我哋未學任何化學反應之前咧，要知道以下嘅事情喎，就係咧呢度呢個嘅 pie chart 圓形圖咧入邊咧會見到咧有邊啲嘅金屬咧係佔呢個嘅地殼入邊嘅蘊藏量最多咧嚇 ，most abundant metals in the earth crust 啦，OK， 咁你會見到咧就嗱呢。我哋睇到咧就應該係 aluminium、鋁咧同埋 iron 啦。點解唔係 oxygen 唔係 silicon 咧？oxygen 係咪 metals 啊？係咪金屬嚟嘅？唔係啊嘛，係咪 ？silicon 係屬於呢個嘅semi metals、non metal 呢個嘅半金屬啦。咁所以真正屬於金屬嗰個咧就係得 aluminium 同埋 iron 嘅啫。OK， 咁所以我哋話最多嘅金屬咧就 aluminium 啦，最次要嗰個咧第二多嗰個咧就係個 iron 啦，得唔得啊？咁大家要留意啊！知道咗頭先個資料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再揭落去下一版啦，去到 C2呢個部分嚇，occurrence of metals in nature and the extraction，OK occurrence 咧即係話即係金屬嘅存在嘅形態啦。咁我哋知道咧，大部分嘅金屬咧，嗰啲 metals 咧都係以一個 compound 嘅形式存在啦。compound 叫乜點串啊？compound 嚇，中文咩意思啊？即係解化合物。OK，大部分金屬係活潑嘅。OK，all most metals are reactive， 咁所以佢哋咧係會同啲氧氣結合咗啦嚇。They react with oxygen to form metal oxide， 生成一啲嘅氧化物出嚟嚇。咁所以咧就我哋要通過一啲嘅方法咧，就做一個 extraction 提取翻佢出嚟啦，得唔得？但係有少部分咧係例外嘅，譬如高啊、platinum 啊呢啲咧，佢就 exist as free elements 啦，OK 嚇，咁free elements 自由元素，咁即係咩意思咧？冇同樣結合咯，純金純銀咁樣呢一個咪就係咯，得唔得？咁但係例子得好少啫，大部分應該係咧係 compound 嚟嘅，咁所以咧我哋會因應即係嗰個 occurrence of metal 啦，金屬佢哋存在嘅形態咧都係嘅不同咧，我哋都會有唔同嘅 extraction method 嘅，有唔同嘅提取方法嘅。咁我哋咧就簡單嚟講有4個啦，得唔得？第一個我哋叫做 physical separation 物理分離，咁呢就專係針對咧係 free elements 嘅高啊 platinum 嘅 OK 嚇，物理分離係針對呢個自由元素嘅金啊或者係白金啦，咁但係至於呢個 compound 嗰啲咁點咧，嗰啲化合物嗰啲點咧，就要用下邊呢度呢3個方法啦。咁下邊呢個3個方法，第一個係heating with metal ore alone 啦，單獨加熱啦 ；heating the metal ore with carbon 啦，與碳共熱啦，同埋最後尾我哋話一個絕招就係 electrolysis 電解啦。OK， 咁electro 呢個字咧，即係呢個部分咧就係同電有關啦。OK， 得唔得？咁lysis 咧就係解分離。OK， 咁所以呢個 electrolysis 嘅意思咧就係解電解啦。得唔得咁你話咁有關嘅化學方程式同埋邊啲金屬適合用即係邊個方法咧？咁咧我哋就唔係睇呢版嘅，我哋要跳一跳去到第11章嗰度啦。呢度咧就第11章嘅第14頁咁就呢度咧就點解要特別講呢版咧？因為最緊要咧就係呢度啦，呢個中間呢度。reactivity series 活性序得唔得嗱呢個活性序咧有2行嘅，第一個直行咧呢度咧就係純金屬啦 ，OK 個 free metal 嗰個pure metal 啦 ，OK 咁另外呢度咧就係有佢哋嘅oxide 個氧化物得唔得點解要咁樣列咧？因為咧原來咧即係因為頭先我哋講緊咧係嗰個 extraction method 啊嘛，提取方法啊嘛，原來咧佢哋喺金屬咧喺活性序嘅位置咧都係會影響佢嘅提取方法㗎喎。OK 個 position of metals in the reactivity series will affect the methods of extraction 咁我哋睇到一個咩嘅特別嘅現象咧，就係如果個 metal 咧係 less reactive 冇咁活潑嘅話咧，咁佢嗰個 oxide 咧就倒翻轉變翻做 more reactive，個氧化物就會變得係活潑翻啲嘅喎，係咪更加活潑嘅喎咁啱個次序咧係倒翻轉，咁所以咧
越係不活潑嗰啲咧，就你加熱少少咧，佢就已經可以分解啦。佢又會咧即刻咧變翻個金屬出嚟俾你啦，得唔得？咁啊，亦都可以咁樣講啦。Less reactive 嗰啲就越容易咧去提取嘅，得唔得？Less reactive metal easier to extract，OK，得唔得？咁所以咧就你見得到咧最下邊最容易提取嗰啲咧個 platinum 個高嗰啲咧，我哋就用 physical preparation 咯，用嗰個物理分離咯，係咪？咁啊呢度開始咧就難少少咧，啲 mercury silver 嗰啲咧就用 heating alone 啦，單獨加熱啦，再高啲又去到 zinc and to 呢個 copper 嗰啲咧，我哋咧就係 heating with carbon 乳碳共熱，哇最高呢啲唔得啦，一定要出絕招啦 ，potassium 去到 aluminium 呢啲咧，我哋要出電解熱啦 electrolysis 啦，咁個難度咧係一路咧咁樣上升嘅，得唔得？咁大家咧都要記住呢樣嘢。咁所以嗱，你有咗呢個表咧，我哋如果再對照翻頭先係第10章嗰度咧，我哋就好清楚啦。原來知道咧，原來點樣揀呢啲方法咧？原來都要睇翻嗰個 metals 咧，佢哋喺個 reactivity series 嗰個位置 ，OK 咁個金屬喺活性序入邊嗰個嘅位置。咁你知道咧用咩方法之後咧，就要學啲方程式啦。嗱咁set physical preparation 咧呢一個咧，因為冇涉及 chemical reaction 化反應關係咧，係寫唔到任何嘅 chemical equation 化學方程式嘅，係上面呢度呢3個先要寫嘅。咁呢度咧3個嘅化學反應啦，佢哋嗰個嘅reaction 咧，咁我哋就可以睇翻上面呢一度啦，得唔得？咁呢度咧就列晒出嚟啦 electrolysis 係點樣啦 heating with carbon 係點樣啦，咁即係你留意咯，係咪？中文嗰啲好簡單啦，中文即係電解係咩咧？就係氧化 M 就分解變翻做 M 加氧咁樣咁乳碳共熱咧就係氧化 M 加碳就變咗就 M 加二氧化碳咁樣咯，係咪？咁所以咧嗱呢度呢一版係非常之重要嘅，其實仲要過你第10章嘅 ，OK，咁記住温第10章嘅時候咧，記住揭翻嚟第11章嘅第14頁呢度再睇一睇啦。